講理有着百種，此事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變為禍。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講。Vivian 單交通意外，終於證實咗係另一架車撞到死者之後不顧而去，而交通部亦都決定唔再起訴佢，佢而家成個人鬆晒。咁咪好咯，能夠幫啲無辜嘅人洗脫嫌疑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係喎，佢叫我問下你幾時得閒，想親自請你食翻餐飯，多謝你噃。唔使，呢啲我份內事嚟噶嘛，使乜咁客氣啊？咁就啱啦，擇日不如撞日，今晚啦。今晚就更加唔得，因為我已經有一個好重要嘅約會。如果個死者跌咗落去沙堆裡面，咁個兇手留喺佢身上面嘅指模就應該揾唔到，就算用超能膠蒸都蒸唔到嘅嗬。咁啊，沙對我哋做法證嚟講咧，不嬲都係頭號敵人嚟嘅喎。邊單 case 啊？唔係 case 嚟嘅，係我第6本小説裏面其中一啲橋啫。你寫小説不嬲都唔使徵求人哋意見嘅喎，點解今次又啊？自從上次小游啊質疑過我啲橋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參考多啲意見都無妨啊。哇！咁小游搞到你咁冇自信啊！分手真係咁大打擊？唔多唔少，啲啲都有嘅。唉，我都講咗㗎啦，你兩個啲性格都咁極端嘅，工作上已經咁多摩擦啦，更何況感情唔夾係合理㗎噃。講到咁有見地，就唔見你早啲講。我暗示過㗎啦，你 get 唔到㗎咋？應該3個位嘅，一世伯上嚟食飯啊！係啊，爭啲唔記得同你講添啊！遲啲阿爸可能晚晚都喺度食飯㗎啦，你唔介意啊嘛？呢個都唔係問題嚟嘅，我不嬲都話好㗎。你話如果俾家姐知道你兩個可以好翻，仲住翻埋一齊嘅話咧，我諗佢實會好開心。我諗應該會。梗係老豆嚟啊！你幫我開門，我滗湯。好啊。一世伯，阿新，哇！冇見一輪面色好咗咁多嘅。點知啊？你有冇睇到我？睇個大肚腩飯嚟啦！大肚蛋啊！犀利啊！誒老豆，上得嚟時間啱啱好啊，即刻有得食啊！係咩？姐夫為咗呢餐飯啊，特登買咗啲靚嘅燕窩，煲燕窩鷓鴣湯你飲。係咩？啊，坐低飲碗湯先啦。好，煲咗成日㗎啦。係啊。嗯。嚟飲湯飲湯。好香喎！係熱啊！啊，係。點啊？夠唔夠味啊？好甜啊！甜？我冇落糖㗎噃。你俾咗咁多心機入去啊，就算我唔飲啊，心都甜㗎嘛，傻仔嚟㗎。啱聽啊！啲餸凍晒啦，起快食飯。好啊，起快食飯啦。咁啊，有咩留翻啊？今晚啊喺度過夜先，慢慢同我傾啦嚇。好。老豆啊，你要開始適應下間屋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姐夫同我商量過啊，佢話想你搬埋嚟一齊住啊。係啊，老豆。嗱，我諗過㗎啦。你而家住喺舊屋嗰邊咧，啲治安啊真係好差嘅，同埋最衰咧係冇電梯啊嘛，咁你唔方便㗎嘛，一個老人家點樣住啫？仲有啊，呢隻眼嘅白內障遲啲係做手術喎，不如搬過嚟同我哋一齊住，咁大家有個照應，有我同阿心睇住你，咁我都放心啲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梗係好啦，點會唔好先得㗎？因勢百利嗰啲東坡肉咧就出名好味道嘅，姐夫煲啲湯啦又咁正喎，哇！你兩個住埋呢間屋度啦，天下無敵。一於係咁話啦，嚇食飯啦食飯啦，食飯。點啊老豆？做按摩椅得唔得啊？舒唔舒服啊？哦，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！嗱話你聽下，廁所關燈咧，我今晚就唔識㗎啦，我費事你半夜3更起身去廁所嗰陣時盲我摸啊！
係啊。嗱，仲有老豆，你睇下有啲咩日用品你想買嘅咧，聽日揾張紙寫低晒佢，我一次過幫你買。唔使啦，阿仔，我冇打算喺呢度住啊。點解啊？我諗住翻鄉下住啊。翻鄉下？啊，你唔想同我住咩？唔係我唔想，我知道你孝順。不過我同你阿媽啦，喺鄉下長大，鄉下結婚啦，跟住落香港嚟溫習。其實啦，我哋一直咧有個心願，希望退休之後啦，能在鄉下養老。點知你阿媽啦，等唔到嗰日就去咗啦。其實我都係放唔低你啊，所以冇返到中山。而家我哋兩仔乜嘢誤會都冇走，我啦冇使牽掛，一身輕鬆晒。講到呢次我返中山啊，我覺得嗰邊嘅空氣好，環境都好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嗱，我仲打算啊帶埋你阿媽個骨灰返去，揾得好地方葬到佢，了咗佢返鄉下嘅心願。我呢亦去周時陪住佢，你話幾好？你都講到咁啦，我仲有咩説話好講啫？係啊，既然呢個係你同阿媽嘅心願咧，我冇理由反對嘅。係啊，只不過咁，咁你住邊啊？住喺酒店啊？哦，我諗過噶啦嘛，我夠錢啊買間屋啊，你上嚟都有地方住嘛。你夠錢買間屋咁巴閉？係啊，你有幾多錢啊？你個個月過俾我嗰啲錢啊，我冇喐過噶，隨隨咪買到廿幾萬噶啦，可以買間啊幾百尺嗰個噶啦。笑咩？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嗱，老豆，你收埋嗰廿幾萬咧，就繼續收起佢，留翻自己慢慢搣。咁你翻到鄉下咧，就揾間大啲嘅，住得舒服啲嘅，我送俾你啊，點話？嗱，只不過咁啊，你應承我啊嚇。翻鄉下之前咧，你要搞翻掂對眼先。仲有，你去醫院 body check 個 OK 啦，我先放你上去㗎嚇。喂，我哋兩仔嘅生活好似調轉咗喎。點解你越嚟越惡過啊？我不嬲都係咁噶，我哋少見面啫嘛。係喎，少見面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。誒，等等啊！裏邊好似有啲嘢。死屍啊！係鄭生你報警啊？係啊 ，Madam。你點樣發現死者㗎？我叫李兆輝，喺附近喺大學教書嘅，住喺員工宿舍。逢星期日咧，我都會同朋友鄭曉東喺附近跑步。嗱，俾頭。嗰邊。今日好似平時嘅禮拜咁，我哋跑步經過，點知發現咗個女仔瞓喺度，所以就報警咯。咁你識唔識呢個女仔，或者你知唔知係咪住附近？冇乜印象喎。咁當時有冇其他人在場，或者啲形跡可疑嘅人經過？冇喎。我哋報咗警之後，一直等你哋嚟，中間都冇其他人出現過。點啊？我幫死者探熱乾溫。尋晚呢度落過雨，所以氣溫會比較低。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1點到12點。死者雙手被反綁，好明顯係受過性侵犯。條頸有條好細嘅瘀痕，眼球有出血性瘀斑，而且嘴唇發紫。初步估計應該係窒息致死。個死者應該係作出反抗，可能係指甲入邊有兇徒嘅皮屑。但係死者指甲裏邊全部都係沙泥，應該係掙扎嘅時候造成，所以採到兇手嘅皮屑機會應該唔大。想破呢類型嘅案，最重要就係靠個兇手留低受害者身上嘅證據同埋痕跡。但係琴晚落咗場大雨，咩證據痕跡都可能污染晒，所以呢單案幾棘手。係啊，呢個樽上面嘅指紋都可能被雨水沖走咗。要屈啦，將所有可疑嘅證物都攞晒翻嚟法院。呢班咩事啊？
死者件衫上面有一笪紫色嘅污跡，已經坐咗落嚟 ，Victor 而家驗緊。至於個水樽，鑑證科嗰邊 check 過，但就套唔到指模。Tina 曾經想喺個樽口採口沫嚟驗 DNA， 但係就只係揾到雨水，應該嗰啲雨水將嗰啲口沫沖走晒。仲有個樽蓋啊！佢同樽口經常有接觸嘅，應該仲有口沫轉移喺上面㗎。而個樽蓋又俾手袋冚住，可能冇俾雨水污染咧，咁咪可以採到 DNA 咯。啱 ，good point。不過 Tim Sir 已經叫 Tina check 緊，我哋等緊 report 啦。你諗到呢一點咧，你已經有進步㗎啦。而且只係慢 Tim Sir 2個鐘，成績好好添。你放過佢啦。嗱，丁丁，我話你聽下，除咗沙之外咧，水亦都係我哋做法證嘅大敵嚟嘅。估唔到今次兩樣都有。呢單 case 咁棘手咧，我哋要加倍細心，唔可以放過任何一個細節，知唔知啊？連埋死者嘅指甲同埋綁手嘅繩一齊 send 過法證部。OK。點啊？有咩發現？死者下體3點同9點位置有嚴重嘅撕裂同埋瘀傷，應該係受過殘暴嘅性侵犯。仲有，我喺陰道裏邊採到精液。咁咪可以揾到兇手嘅 DNA 咯。但係我採精液嘅時候，聞到一種好強烈嘅化學劑味道，我懷疑係漂白水。漂白水，個兇手幾變態？呢個兇手狡猾得嚟，其實好聰明。漂白水可以破壞 DNA， 所以就算真係陰道裏邊揾到精液，都唔會有用。呢個兇手唔簡單。仲有，死者係窒息致死嘅，但我睇過，佢應該唔係俾人用手揞住口鼻嚟焗死嘅。你睇下，如果我俾人用手揞住個口鼻嚟焗死嘅話，照計佢塊面呢度附近應該會有瘀痕。仲有，你睇下，佢條頸呢度有條好幼細嘅瘀痕，但係照我睇呢條瘀痕亦都冇可能係用手造成。但係如果用繩勒死嘅話，個瘀痕冇人公平喎。如果唔係用手焗死，又唔係用繩勒死嘅話，會唔會用其他嘢焗死嘅？譬如枕頭嗰啲？有咁嘅可能，但係現場又揾唔到類似枕頭嘅物件喎。嗰度係咪第一案發現場？我 check 過屍斑，屍體冇被移動過，應該第一案發現場。又唔使咁惆悵嘅，今朝到而家都冇食過嘢，不如一路食 lunch 一路傾。好啊。做咩啊？冇見你哋有傾有講，又一齊食 lunch，即係冇事啦。算係啊。以後都唔會有事，行啦。方愛珊22歲，喺咖啡室做 waitress。本來係同老豆後母住喺公共屋邨，但因為後尾同個後母關係唔好，自己出嚟住。而 Dr. Koo 話，兇徒嘅精液可能被漂白水污染咗，所以揾唔到兇徒嘅 DNA， 而其他線索就要靠我哋自己刮啦。都唔怕嘅，咁有 Madam 你同阿 Dr. Koo 情侶檔雙劍合璧㗎嘛，冇咩案破唔到啊。而家唔再係情侶檔，我哋只不過係工作上面嘅拍檔。Madam，你同 Dr. Koo 鬧緊交啊？冇嗌交，不過做翻朋友，唔需要亂估。中善，係做翻朋友明唔明？明。明就做啊，做嘢。哇，痛啊！哇，好痛！你又搞咩啊，張記？你咪話你感冒請病假嘅，而家包晒你腳翻嚟，你唔記得咗你之前講嘅啲咩啊？唔係咧，之前就真係感冒，而家真係拗柴。喂，紮晒㗎咯喎嚇！醫生似咩頭？藥。佢做咩事啊？救命咯！我唔撲出馬路拉實佢啊，實俾車撞死啊！結果搞到拗柴啦。邊個啊？隻狗。得啦，你又想講你屋企有心理病嗰隻菜頭啊嘛？係葱頭。你上次明明話菜頭，心理有病嗰隻係菜頭，衝出馬路拉實佢搞到拗柴嗰隻叫葱頭，另一隻狗我新養嘅。有多隻啊？獸醫咧就叫我養多隻狗，等心理有病嗰隻菜頭咧就有個伴。於是愛護動物協會咧就領養咗個葱頭。咁啊葱頭翻到屋企咧就驚咯喎，撲出馬路我拉實佢咯，結果搞到拗柴，哇都不知幾。喂，其實咧你自己都搞唔掂，你仲養咁多狗做乜啫？唔好講咁多嘢，呢度係單奸殺案，你來 follow。奸殺啊！咁核突好難搞喎咩？咁你唔交俾我搞啦。話晒今日嚟嗰兩個同你都唔啱 key 嘅，一個李兆輝，大學講師，斯文又老實；另一個仲勁喎，鄭曉當，啱啱美國翻嚟，去 IT 公司。咁有咩等我嚟搞得㗎啦？弊，唔記得食藥添。得啦，你又話要翻屋企攞藥啊嘛？唔係藥我帶咗，屋企菜頭唔記得食藥。張記唔好意思咩？請時間。張記啊！盡快掛女死者資料，尤其是留意佢嘅感情關係。知道。哇！感唔感覺到嗰陣火啊？失戀的怒火。
錯又斷線，張記唔生性啦，你又要唔生性，又有11任相。阿爸做咩事啊？哦，冇，我想叫你出去飲糖水啫嘛。哦，好啊。喂，嚇，頭先做咩咁大聲？你家姐發脾氣啊！家姐，係咪有啲咩唔開心啊？唔開心唔好屈你心入邊啊，講出嚟舒服啲㗎。咩唔開心？我收到風。我都知道講得俾 Josie 知就全世界都知嘅。係啊，我同 Sam 分咗手啊。阿女啊，唔係真嘅係嘛？唉，都係我唔好啦，佢乜鬼嘢見識啫，搞到你同阿 Sam 哥嗌交。唉，我唔好啊真，咁早叫阿 Sam 上嚟食飯。唉，哥仔，一日都係你啦，講咩買車啫？如果唔講，乜事都冇啦。做咩事喎？我同阿 Sam 分手，因為我哋兩個完全唔夾，同佢哋無關嘅喎。但係阿 Sam 哥係極品好男人。我知，但係冇辦法㗎。男人就好似件衫咁，就算幾靚幾名貴，只要唔啱自己嘅話，着上身可以一樣好惡頂㗎。我而家除咗依件靚衫，不知幾輕鬆。做咩啊？佢覺得我死撐？係，之前我同阿 John 分手係有啲唔開心，有啲揦住。但係今次同阿 Sam 分手真係冇事喎，仲有啲開心添。阿爸，我真係冇嘢啊，佢哋唔使擔心我啊。我翻去做嘢㗎，你哋慢慢食啊。好啊。喂，港仔，你家姐分咗手都咁開心㗎嗬？係咯。唔係啊嘛，又唔得。你信唔信啊？我淨係信女人口是心非嘅啫。我驗過 Dr. Koo 送嚟嘅樣本，死者陰道裏邊嘅化學物質證實咗係次氯酸啦。咁咪即係漂白水啦。咁個兇徒嘅 DNA 又肯定破壞晒嘅。不過我發現咗另外一樣嘢，我透過顯微鏡咧，見到啲精液係冇精子嘅。冇精子？精液入邊冇精子嘅原因，一係就天生，一係就後天做咗結紮手術。近呢1-2年嚟 ，YSTR 呢種新嘅 DNA 化驗技術咧，已經可以將男女混雜嘅 DNA 分開，就只係顯示男性嘅 DNA。所以就算男性嘅精液裏邊冇精子都好啦，都可以揾到佢 DNA 嘅。可惜啊，啲樣本俾漂白水破壞咗，驗唔到 DNA。呢個兇徒識得用漂白水去破壞 DNA， 又識得破解呢啲新嘅科技，佢都幾有智慧。Kim Sir，喺樽蓋上面嘅口沫驗到 DNA。咦，Tim Sir，睇嚟有條路未絕得晒喎。我仲同 DNA 嘅資料庫比對過，揾到同一個職犯張永平嘅記錄吻合。即刻通知 Madam 啊！佢叫張永平，15歲開始衰非禮，25歲衰咗2單強姦案，判咗10年，啱啱放出嚟冇幾耐。咁快有身痕？唔奇喎，佢連續衰咗2單強姦，呢啲人通常控制唔到自己唔再犯嘅。即係怪出嚟。知道。喂 Lena，大家好。食過翻啦？喂，冇事咯。咁沖頭咧？阿 Beta，沖頭啊不嬲都冇事嘅，有心理病嗰隻叫菜頭。咁但係而家菜頭咧就有沖頭陪咧，咁啊菜頭都冇事啦，沖頭亦都唔衝出馬路，大家都不知幾開心幾 happy。既然冇事，我跟翻單 case 啦。唔得喎，今次嚟嘅目的咧係攞大假。你又請假？哇！咁有事梗係要請假啦，Madam，唔通側側膊唔翻工又唔攞假？哇！啲咁衰格嘅嘢我唔會做㗎。咁啊係啊，你有事嘅話，不如請長假啦。多啲嚟密啲手啫，我哋係咪做唔掂？嗱，Madam，聽下民意，順應下民意啦。嗱，我唔翻嚟，佢哋係 happy，又唔使阻住佢哋做嘢，簡直係 win-win。Madam，我去攞戒指，係咁先。快啲炒出嚟啊！佢就係張永平啊，條友都幾冇公德心。你等陣先。哇！呢個死鹹濕佬啊，仲埋佢。正一變態佬。你係咪張永平啊？你哋係咩人啊？西九龍重案組。阿 Sir，我坐完監出嚟之後，而家係1等良民啦。你哋揾錯人啦。阿 Sir 未問你，你又知揾錯人？呢個月嘅19號，你有冇去過大埔仔嘅山路？嗰次我係行山，乜你哋又知嘅？咁夜晚11點到12點，你係咪仲喺嗰度？夜媽媽俾人去行山㗎。咁你去咗邊啊？喺屋企睇電視咯，睇絕世好巴啊嘛。絕世好巴，
啲咁溫情嘅嘢，你會唔會睇啊？係人都有老豆生㗎啦，睇絕世好包出奇咩？嗰套劇嘅劇情啊，由尾練翻轉頭我都識啊！咁有冇時間證人？冇喎，我一個人住嘅。我哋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姦殺案有關，想上你屋企睇下。阿 Sir， 我乜都冇做過，你冇權上我屋企搜㗎喎。你冇不在場證據，而我哋喺案發現場揾到個水樽上邊有你嘅 DNA 嘅。嗰朝我喺嗰度行山，嗰個樽係我抌㗎，梗係有我啲 DNA 啦。我哋會俾機會你解釋，不過麻煩你要跟我哋返差館協助調查，同埋我哋會申請搜查令搜查你間屋。全部都係鹹碟嚟㗎。即係我自己睇嘅啫嘛，又唔係要嚟賣，唔犯法㗎。周圍睇下。嗯。張生，唔該你借名。啊，張生你啲口味都幾多元化㗎喎，唔止中意睇鹹片，仲睇下藝術電影添啊！我的父親母親，係人都有老豆老母㗎啦，睇我的父親母親好出奇咩？呢套戲好似攞個獎㗎喎，借嚟睇下。誒，部機壞㗎。添 Sir 喺廚房揾到㗎。係人屋企啊都有漂白水㗎啦，唔係咁都有罪係嘛？收聲啊！添 Sir 喺房裏面揾到呢箱女性嘅內衣褲，有好多場細路女添㗎。你唔好同我講收埋咁多女性內衣褲好正常喎。唔好喊啦，叔叔教你做人嘅道理。張生，原來你有戀童傾向㗎？變態佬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有冇搞過細路女啊？哎呀，冇啊冇啊！你知唔知創戀同光碟係犯法㗎？喺未證實其他罪狀之前，一樣嘢可以入嘅一條罪。攞晒啲證物翻去化驗下，睇下有冇女死者嘅皮屑。冇啊冇啊！哎呀，我唔俾你哋上嚟咧，因為我有呢啲碟啊！我嗰晚真係冇姦殺過人㗎，我匿埋喺屋企啊，睇絕世好吧！嗰晚咧仲做到阿秦沛要做手術，嗰4個女咧喺商場咧一路喊啊，一路講佢阿爸嘅往事啊！係，跟住手術仲成功咗啊嘛！你使唔使知埋結局啊？呢套嘢重播㗎，全世界都知結局㗎啦。就算係幾多嘢之前首播嗰時錄起佢㗎，呢樣嘢唔會成為你不在場嘅證據喎。哎呀，我真係冤枉㗎！攞你啲精液翻去法證部驗下，咪知你係咪冤枉咯？嚇！喂，又會咁嘅？有冇受傷？你而家係咪聽晒佢講，你唔聽我講先？我都傷咗啊嘛，你見到㗎？點解手冇事啊嘛？冇嘢。鄭生，發生咩事啊，伙計？鄭生頭先痛車嗰時咧撞到呢位師兄，鄭生話佢係無生嘅，同個師兄道咗歉㗎啦，但係個師兄就喐手打鄭生，但係我知道師兄係重案組嘅，所以微溝尾當嚟睇下咯。唔該晒，鄭生。 Madam， 我就係褪車嘅時候咧睇清楚佢係冇人嘅，點知你個伙計突然間衝出嚟，我已經即刻剎車㗎啦。你明明係特登係睇準我揸車嚟懟我，仲喺度扮嘢。咁係咪就係受傷少少就幫上人哋個頭啊？鄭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伙計有少少火爆嘅，但係佢褪車嘅時候又真係傷到伙計，兩邊都唔着，不如就咁算好嘛 Madam， 我明白你哋做警察嘅壓力會好大，而且有時情緒唔穩定添。咁今次呢件事我依然唔計較。 不過，我諗你要好好睇住呢個伙計。我睇實你扮好人扮。聲啊！有咩做鹽衰唔夠啊？你咁小事就要幫實你個頭？你知人哋可以撲你撲到佢暈㗎，撲第份工都冇埋啊！你真係越嚟越過分。你一時話隻狗有病，一時話隻腳整親，一時話要死埋大家，我都忍你啦。你咁多問題就喺屋企唞下啦。你要出嚟做咩啫？你唔係住嗰頭㗎。嗱，Madam， 我放緊大假，去邊度有我自由㗎。 不過尊重你，我願意講俾你聽，我點解去嗰度。其實我去嗰度係要買狗糧。我哋做警察嘅，應該係保護市民，而唔係打市民。你做乜今次咁衝動啊？你識鄭耀東㗎？冇嘢講。你再咁落去嘅話，我呢度都唔會收留你啊！我早預咗㗎啦，只不過 Madam 你容忍力就比其他阿頭勁啲，遲啲先講呢番説話啫嘛。照完晒我肺啦嘛，照到一清二楚啦嘛。嗱 ，Madam，
我而家覺得頭又痛、肚又痛、腳又痛。Sorry， 我走先。添 Sir， 我驗過張永平嘅精液，發現有精子，所以佢唔會係強姦女死者嘅人。有精子咁都只係可以證明到佢冇強姦女死者啫。但係我哋喺案發現場啊，的確揾到佢嘅 DNA 喎。佢又冇不在場證據，咁都證明唔到佢冇殺死女死者㗎。後尾你有咩發現咧？我驗過女死者衫上面嘅污跡，證實係一種染髮劑。我記得個女死者啲頭髮就做過顏色嘅，但係啲顏色同佢衫上面嘅染髮劑又唔同。嗱，通常一個女仔整污糟咗件衫，應該嗱嗱聲拎佢洗先係㗎。但係佢冇咁樣做喎。可能佢拎件衫去洗之前已經俾人姦殺咗。啲染髮劑可能係線索嚟嘅，即刻通知 Madam。係。添 Sir， 咁好笑做咩啊？有新發現啊？我哋啱啱發現有個孝順仔想喺中山揾搭樓俾老豆咯。哇！我淨係同 Kelvin 提過嘅啫喎，咁快傳到你嗰度啊？你唔知我哋成 team 人都好關心你嘅咩？點啊？揾成點啊？有咩揾成點啊？我阿爸話想翻上中山養老，咁我做仔嘅咪買笪大啲嘅靚啲嘅等佢住咯。不過到咗而家都未揾到咩心水樓盤喎。誒咁啱啦，同 Vivian 食餐飯啦，佢係中國樓盤專家，一定幫到你㗎。咁都好喎。咁我即刻約。好，唔該。啊係啊，添 Sir。咩啊？執正啲啊！你個樣咁嘅，你有估下係？添 Sir， 今次件事咧真係唔該晒。如果唔係你咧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啊！咁客氣啊，我份內事嚟㗎嘛。其實有件事我想揾你幫手啊，陣。添 Sir， 你叫到一定冇問題嘅。不如我哋叫餸先好嗎？好啊。咁羅生羅太想點啲咩餸？如果你同添 Sir 咁熟，你一定知道佢口味嘅。不如你叫餸啦。佢份人好隨和㗎。嗱，我已經訂咗個火同翅和麻包啊，幫我哋寫多幾個前菜，叫多個竹笙上素清清地嘅。你仲想食咩啊？經理，要多個松子蒸黃魚啊，酸酸甜甜有啲。哇！叫咁多餸啊！嗱，講明先啊，基於呢個防止賄賂條例咧，呢啲咁名貴嘅餸，就算我哋食唔晒，我同Yvonne都唔可以包走㗎喎。唔緊要啦，我哋慢慢食，慢慢傾咪得啦。經理啊，起得菜啦。好。唔該晒。Vivian 咧喺內地識好多 developer， 佢一定幫到你手㗎。我之前聽Yvonne講啦，你想買層樓俾你爹哋住喎，我一定咧幫你揾一間咧環境好啦、空氣好啦、醫療配套一流，你放心啦，一定啱老人家住嘅。唔該晒。佢份人咧出名孝順仔，好錫爹哋㗎。咁法律文件一切手續就由我嚟搞掂，總之到時添上陪洗百嚟簽個名就得啦。不過咁啊，律師費一定要收足，唔係下次唔揾你嘅。唔好意思，我要去洗手間，失陪。好。我幫你試下呢個啊。Vivian 幾好啊嗬！佢雖然離過婚咋，佢份人有學識、有內涵，談吐又大方。總之我覺得佢由頭到尾由內到外咧，同你都襯晒嘅。Chris 嗬？咁你都要問人哋意願㗎。嗱，咁即係連阿 Chris 都贊成啦，一於咁話啦。我都話你有啲嘢㗎啦。點啫 ？Vivian 啱啱啫，佢好中意跳社交舞㗎，不如你同佢一齊學啊！你咁聰明，一定一學就識㗎啦，唔好成日做嘢悶啊嘛。得啦，我有分數㗎啦。你顧掂你自己先啦。你好似好耐冇放過假咯喎，不如攞咗啲大假佢同老公出去玩下啦。你唔好岔開話題啦，而且阿 Chris 同阿 Vivian 跟緊個大 project， 邊行得開啫？嗱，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嚇，錢咧係要賺嘅，但係健康同埋家庭就更加重要。我梗係知啦，健康我就唔會同你擔心㗎啦，但係家庭咧，你就係爭少少就圓滿啦。阿添話：我哋好耐冇放過假，叫我哋去個 trip 喎。但我真係想搞掂埋佢同 Vivian 私走啊！呢個關鍵時刻，我哋一定唔可以行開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老公，你唔係話幫我聽，你買咗機票，想俾個 surprise 我啊嘛？唔係啊，我出邊有咗個女人。我唔係講笑㗎。我同 Vivian 喺埋一齊已經半年。你講多次 ？Sorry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覺得冇個 BB 係個遺憾，要避免遺憾。你而家先同我講係遺憾？我同你結婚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講好咗唔要 BB 㗎啦，你根本就反悔，你根本就係藉口。你當我藉口又好，
當我反悔又好。總之係我唔啱，我同你講對唔住。但我諗咗好耐，我真係好想有個 BB。我一個男人都會做錯嘢，我可以 forgive， 亦都可以 forget。如果你真係想要個 BB 嘅，我可以考慮同你。唔使 ，BB 人已經有咗。你兩個已經有晒計劃嘅，你仲有埋 BB 添，你點解啫？點解啊？你唔話俾我聽啊！俾你冷靜啊！我俾你冷靜下。離婚個手續，我遲啲再通知你。係，早晨。哇！喺二汪，你今日着到咁靚去飲啊？嘿，使乜去飲啊？二汪不嬲都着得咁靚噶啦，不過今日咧就更加搶鏡。哇！你哋耳環同埋頸鏈好靚啊，好有心思啊！你下次可唔可以教我點樣着衫啊？你哋個個都咁有眼光，咁即係話我今日一定要請晒你哋食 lunch 啦！耶！揾地方訂位啊！我哋去東寶城商場啦，嗰度咧有間 BB 用品公司，我哋可以順便買埋禮物賀阿 Peter 個女滿月啊嘛！你個 Peter 恨生 BB 恨到發燒啊！你而家個老婆終於同佢爭氣生翻個女，佢而家笑到見牙唔見眼，你話係咪幸福到痹啊？係咩？乜生 BB 真係咁緊要嘅咩？唔生就唔係圓滿嘅家庭，唔生就唔係好老婆噶啦。耀啊，我有份 report 要你跟，入嚟啊！經常咩事啊？坐。頭先做乜咁勞氣啊？冇嘢啊嘛？冇嘢啊？冇啊，最好啦。記唔記得我上次叫你攞假同阿 Chris 去旅行散下心，考慮成點啊？你係咪一早估到啲嘢，所以叫我同阿 Chris 放假？原來真係一早估到。佢哋喺埋一齊好耐嘅，係我咁蠢先唔知嘅。我仲傻到幫人做雞仔媒人。有時啲嘢我都希望自己估錯，自己睇錯。你點知㗎？你記唔記得 Vivian 請食飯嗰晚？明明叫到成枱都係餸，但係 Chris 咧就係都要叫多碟松子黃魚。我留意到 Chris 嗰碟餸佢掂都冇掂過，食得最多嗰個係 Vivian。點解？好簡單啦。我一直咁愛佢，我一直咁信任佢哋，點解一定要咁對我啊？有好多嘢可以用科學角度去解釋，但係感情嘅嘢實在太複雜啦。我俾唔到個答案你。法證嗰邊話證實咗張永平係冇強姦過女死者。我哋係錯咗張永平咁耐，佢一路話自己冤枉，聽你唔識講大話。唔係佢，我哋啲線就斷晒㗎喎。Madam，我問過女死者喺咖啡室嘅同事，佢哋話有個追緊女死者嘅叫黃大偉，係髮型師嚟。髮型師？法證嗰邊咪話驗到喺女死者衫上面嘅污跡係染髮劑，但我哋喺死者屋企揾唔到嘅，可能同呢個人有關。老婆，你嚟接我睇戲㗎嘛？唔係做下4嘅。驚你辛苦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哋收工㗎啦。黃大偉先生，我喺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梁小柔，所以調查關於方慧珊被姦殺一案。你咪識得呢位死者，同佢咩關係？咩姦殺案啊？同我老公有咩關係啫？冇事，唔使擔心。方慧珊係我嘅客，我同你一般髮型師同埋顧客關係。但係方慧珊啲同事話，方慧珊生前嗰陣時同佢哋講話你追緊佢嘅喎。你哋唔好誤會啊！可能做嘢嘅關係，平時啲客會同我傾下偈。阿珊對我有啲誤解，周圍同人講話我想追佢，但係我有老婆有仔㗎嘛，咁講法會影響佢哋，所以我同佢講清楚。講清楚之後，佢都冇嚟揾我。我老公個人好好㗎，啲客纏住佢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我都有叫佢要避忌啲，但有時做呢一行都避唔到㗎。Madam，你睇下，同死者衫上邊嗰啲染髮劑顏色一樣。
黃生啊，請問呢啲咩㗎？染髮劑嚟嘅，有次唔小心倒瀉咗，我唔記得抹，金肉酸，得閒又翻去先。黃生，你手上面嘅傷日幾時搲到㗎？冇，早排俾個髮叉整到啫嘛。你都幾唔小心㗎喎。唔係好似喎，黃生，我想問你今個月嘅19號夜晚11點至12點嘅時候，你喺邊度？嗰晚埋數埋到好夜，出邊落雨，我喺度過夜。當時有冇其他人同你一齊留喺髮型屋啊？梗係冇啦。咁即係冇人可以證明到你當時喺邊度啦。你哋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我老公殺咗人啫，黐線嘅你哋！黃太，因為種種嘅原因，我係確實有咁嘅懷疑。黃生，如果你想證明自己係清白嘅話，就請佢合作，俾啲精油我哋警方來發現。梗唔得啦，有冇搞錯？我咩都冇做過，點解攞驗啊？你咩都冇做過，怕咩俾我哋攞去驗啊？怕咩啫？你又冇做過，驗咪驗。添 Sir， 阿 Man 比對過死者件衫面染髮劑同黃大衛間髮型屋嘅染髮劑樣本，無論顏色同埋成分都完全吻合嘅。咁即係有理由相信方愛珊喺死之前曾經去過黃大衛間髮型屋。添 Sir，有冇消息？我驗到黃大衛精液裏邊咧根本係冇精子嘅。我揾尾揼咗 check 過，原來喺2年前黃大衛同佢老婆生完仔之後咧就做咗結紮手術。咁咪2樣都中晒？今次黃大衛走唔甩㗎啦！有啲男人以為自己做咗結紮手術絕咗育，就可以喺出邊花天酒地，都唔會意外有 BB， 諗住咁樣就對出邊嘅女朋友負咗責任。但係估唔到，偏偏咁樣做就成為咗警方追查嘅線索。總之一個人做錯咗事，逃避唔到，掩飾唔到，始終都要負責任。咩揼啊？真係唔係我冇殺過阿珊㗎。但係所有證據都指向你喎。第一，你係同死者認識嘅；第二，喺你髮型屋揾到嘅染髮劑同喺死者衣物上面染髮劑係完全吻合；第三，你嘅精液入邊係冇精子嘅，同兇手留低嘅證據完全一樣。咁樣睇嚟，你算唔算有嫌疑啊？係，我係同阿珊有男女關係。當晚我亦都有見過佢，但我絕對冇殺過佢。咁嗰晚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嗰晚髮型屋閂門之後，我諗住執埋手尾。黃大衛，阿珊，你做乜咁耐唔揾我啊 ？call 你又唔覆，你唔係諗住玩自由衝啊嘛？好，我話俾你老婆聽。喂，唔好黐線啦！放手啊！呢個電話嚟啊！放手啊！你俾個電話我啦！黐線嘅！俾個電話我啦！放手啊！黐線嘅！好痛啊！點解？點解要做埋啲傷害大家嘅嘢？係你話你好愛我㗎，你話你同你老婆冇晒感情嘅，咁點解你要避我啫？點解你唔同佢離婚啊？我好愛你係真嘅，我同我老婆冇晒感情亦都係真嘅。佢冇對我唔住，我個仔又細，我唔可以就咁同佢離婚。我唔想喺一個破碎家庭度長大。我知我係對你唔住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喺呢個世界上，我淨係中意你一個，真。喂，仲有啲嘢做，未走得住。係啊，真係冇第二個女人，冇女諗嘢啊，Susan。Susan， 你老婆唔係叫 Susan 㗎，你估邊個嚟㗎？哦，你有第二個女人，你呃我，你衰人先㗎，我以後唔要再見到你啊！方愛珊離開咗你髮型屋之後，你有冇再見過佢？冇啦，難得佢肯走，我仲揾翻佢咩？嗰日我俾佢搲損咗隻手，我驚我老婆問，所以我冇翻屋企喺髮型屋度瞓。Madam，我一直想飛甩佢，又點會奸殺佢啊？之前你又唔講，阿 Sir 啊，你喺我老婆面前問我，梗係打死都唔認啦。如果唔係搞到咁大件事啊，我點會講出嚟啊？你係男人你都明㗎。明咩明？我冇你咁賤格啊！況且而家全部嘢都係你一個人講晒，死無對證，點知係真定假㗎？真㗎，阿 Sir，我講嘅嘢全部都係真㗎，我無辜，我發誓我冇做過。個個返面前都話自己無辜㗎啦，係真無辜定假無辜，我會查嘅。冇咁辛苦啦，食件蛋糕先啦。多得哥。
阿芒請我食㗎，咁多我邊度食得晒？一齊食啊！唔嫌棄啊嘛。哇！你同 Madam 分咗手啊，仲對我哋咁好，我點會嫌棄啊？喂，佢收得會啊！再見亦是朋友啊嘛，你哋嗰啲咩思想先得嘅？我個 friend 咧唔喺度嘅。我 Madam 佢仲盤緊黃大衛，因為法證嗰邊話黃大衛嘅精液入邊冇精子，染髮劑又吻合。單奸殺咧9成10係佢做。師兄，揾你哋去。阿 Sir 啊，我係黃大衛嘅太太啊。之前你哋請咗佢翻嚟協助調查，但係佢身體有啲唔舒服，我想攞啲藥俾佢食啊。咩藥嚟㗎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我睇過黃太送嚟俾黃大衛嘅藥係鹽酸米諾環素，係一種抗生素，而呢種抗生素係可以醫尿道炎。通常尿道炎係可以透過性接觸傳染俾女性。但係 Jeff 就驗過黃大衛嘅精液，裡面的確係有尿道炎嘅菌，而女死者體內嘅精液樣本就冇。通常尿道炎嘅療程係5日左右。我問過黃大衛嘅醫生，佢話黃大衛案發前2日已經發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佢真係有奸殺方艾珊嘅，咁喺女死者體內嘅精液樣本應該係有尿道炎嘅菌。咁就可以排除黃大衛嘅嫌疑，但又唔係張永平，又唔係黃大衛，係邊個？多官，添 Sir，Madam， 張記又闖禍。成生人你發生咩事？Madam， 你嚟就好啦。頭先我抌完垃圾翻入屋，發覺抌錯咗啲嘢，即刻想出嚟攞翻。點知居然俾我見到你伙計喺度。上次佢打穿我個頭，我就可以當係意外啫。但係今次佢竟然上到嚟拆我啲垃圾喎！我一見到佢就喝住佢，點知佢攞起我個垃圾就走。我真係唔知佢係咩企圖，我唯有報警 call 你哋嚟處理。鄭生啊，你話伙計偷你啲垃圾，會唔會係匆忙得滯嘅認錯人啊？雖然我真係唔知佢有咩原因要針對我，但係我亦都冇必要冤枉佢啫。而且我諗佢走得太匆忙，仲跌低咗一樣嘢添。Madam， 佢跌咗個檢驗證。睇嚟你哋呢個伙計真係好有問題喎！佢一次又一次咁針對我，打傷完我就侵犯我私隱。佢究竟係咪精神都有問題㗎？適唔適合做警察？我希望你哋警方會嚴正處理。事實傾出一講理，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，抹去罪狀未去。